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，我好高興透過我嘅姜博士書法頻道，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。咁我尤其是高興嘅呢，就係通過書法，我哋可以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。咁我今日要講嘅字呢，就係個漢字啦。咁點解我要揀個漢字呢？就係因為我喺2025年12月1號到4號，係喺香港大會堂高座展覽館，我係策劃呈現一個叫做漢苑換彩姜趙玉蓮博士京港詩友書法展。咁有啲人呢就問我啦，嗱，呢個漢字係咩意思啊？漢苑換彩究竟呢個主題又有咩意義呢？咁所以我就好高興呢，今日透過呢個書法頻道同大家講解一下啦。嗱，個漢字呢，根據說文解字嚟講呢，佢話漢呢就係山雞也，係一種呢叫山雞，咁呢就係紅色羽毛嘅，咁係好靚嘅，咁亦都咧叫做錦雞嘅。咁佢係一個形聲字，佢係喺羽毛嘅羽字嘅嗰個部首嘅。咁而佢嘅聲音咧，我哋咧就係讀個幹字，即係等於好有才能嘅能幹嘅幹字咁嘅讀音啦。其實咧，漢呢個字咧有好多引申嘅意思噃。嗱，譬如咧，我哋講話呢個鳥羽啊，即係話咧啲雀仔嘅羽毛長而勁嘅、有力嘅，咁呢一種嘅長毛咧就叫做漢啦。咁因為呢種嘅毛咧喺古代佢係要嚟做毛筆嘅，所以咧我哋講寫字揮汗，咁呢個汗咧就係毛筆。咁所以有啲人話，我揮汗疾書，即係話咧，我咧拎住支毛筆寫字咧，寫得好快咁解。咁另外咧，古人亦都有話書漢，呢個即係話咧書信咁解啦。咁亦都有文漢，咁呢個咧就係表示係書寫嘅文字啊、文章啊咁樣。咁而我哋最常用嘅咧就係漢墨。漢墨咧，即係筆同埋墨，咁呢個咧就係代表係書法啦、文章啦，甚至係繪畫嘅作品，咁都係漢墨嚟嘅。咁至於漢苑啦，嗱，呢個漢苑呢兩個字咧，就係喺古代嚟講咧有翰林院，咁呢一個咧漢苑咧就係翰林院嘅簡稱。咁因為咧呢個翰林院咧係喺唐代開始設立嘅，咁樣咧就能夠入呢個翰林嘅人咧，佢嘅文化素養咧一般嚟講咧係要好高嘅。咁而喺宋代咧，甚至係要係科舉進士裏邊咧嚟到選拔嘅噃。嗱，我哋熟悉嘅蘇軾、蘇東坡咧，佢就曾經咧係任呢個翰林學士，即係咧佢咧就幫呢個皇帝起草詔書嘅。咁至於啦，我哋喺現代嚟講咧，漢苑咧就係從事書法教育嘅地方，咁就可以稱為漢苑，又或者咧我哋可以咧稱為漢園，就係一個園地。咁而我今次嘅展覽主題咧係漢苑換彩，我嘅意思咧就係話呢個係書法文化嘅園地，我哋咧係聚集咗好多係寫書法好好嘅呢個書法家，或者咧係我嘅師友、我嘅老師同埋我嘅書法朋友。咁樣我哋喺呢一個書法文化嘅園地裏邊咧，我哋一齊努力用書法使到社會更美好咁解嘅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寫一寫個漢字。
嗱，我話呢個係個形聲字啊，嗱呢個咧就係代表聲音嘅，我哋咧係讀個幹字，而家加個羽毛啊，呢個咧就係個漢字，我寫咗嘅係楷書，咁跟住咧我就寫行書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行書，嗱兩個咧都好類似嘅。咁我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寫另一個寫法咯。因為咧呢個邊咧，我哋咧係可以有變化嘅。嗱，有啲書法家咧，佢就係將呢一個十字咧，就係寫咗一點一橫，咁其他嘅咧都一樣啦。我哋呢個可以用反壓。呢個咧係行書，咁呢個頂咧就係唔同啦。咁其實咧，當我哋寫第二啲嘅字，我哋一樣咧都可以用呢個嘅寫法嘅。譬如你寫朝早嘅朝字，你呢邊咧都可以用呢個。咁而另一個寫法咧，就係將呢一邊咧變咗70。咁咧其實咧就係呢個係個十字，呢一個點咧就係代表咗裏邊個日，然後呢度係個十字。咁我呢個亦都係個漢字。咁至於咧草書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草書嘅漢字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係寫一張作品。各位，今日我寫咗嘅作品咧係漢苑幻彩，呢個咧係我策劃嘅展覽嘅主題。咁咧就係呢個咧係書法文化嘅園地。我哋咧做一個展覽，我哋係用書法使到社會更美好嘅。咁歡迎大家今日收睇我哋呢一個姜博士書法頻道。我更加咧就係歡迎你哋喺12月1號到4號去香港大會堂高座展覽館睇我嘅展覽嘅，因為呢個咧係匯聚咗80位京港嘅書法名家嘅一個展覽嘅。咁多謝各位收睇我哋今日嘅書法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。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呢一集嘅話咧，請你喺我嘅頻道度俾個 like 我、留言或者訂閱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